阿平姐你好，請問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啊86咯。86歲啊，一個人住？一個人。一個人。有時我女翻嚟咧。哦，有時你女友翻嚟啦。咁樣，我聽過你以前咧有身體有一次係好嚴重嘅頭暈。頭暈頭痛，唔起得身。醫生話你係咩病咧？意水不平衡。哦，意水不平衡。咁樣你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？醫生講一日食3擺藥，佢講俾一個禮拜我食咗睇點樣。哎喲，食到都係咁樣暈。咁尾我朋友講唔得啦，我叫我女婿嚟揾你，咁樣佢就攞呢一罐人參粉嚟咯。咁樣咯，佢講阿啲你信冇？我哋成家都食，你食啦。食咗唔曉暈嘅，佢講我介紹人哋食，頭痛啊暈啊都食到。我 OK 咯，我攞一罐食食下2罐咗，真係一路好咯，起得身咗咯。頭一罐食落去都起得身到嘛。哇，好快喎！一罐人參粉，你食幾耐咧？我朝晚食咯，佢叫我朝頭早食，夜晚食。咁樣你一共食咗幾多年咧？7年咯。7年啦，所以呢近幾年心啊咩問題都冇。冇啊。行得走得，食得瞓得。又唔曉瞌眼瞓嘅喎，人講10點幾11點瞓，11點幾瞓，5點又係起身咗，唔瞓得咗。哦，夠咯，你10點幾瞓到5點幾，咁樣早晨有去運動冇啊？冇啊，就喺屋企啊。喺屋企運動啊？就喺床下咁樣咯。OK，所以依家你對呢個丙漢人參粉有咩？好信心。好有信心。Very good。OK。好有信心。有介紹朋友食冇？有介紹佢話貴，有咩？係啦，其實咧，我哋做人係真係要捨得啦，有捨得俾錢買一個好嘅嘢嚟救翻自己嘅健康咯。你嫌貴，你睇醫生唔使累咩？1擺糖衣吉針100、500唔使累咩？係喎，你以前都有睇過中醫？有俾你吉針，有頭有吉，咩都吉咗，真係冇咩唔啱啦，真係冇咩好啦。跟住我食咗呢個OK 咯。咁樣真係好感恩呢個丙漢公司，利和順醫學博士研發呢個人參粉俾你。舊年咪跟你去台灣睇咩？係喎，去台灣翻嚟係咪？信心爆棚係咪？未去都已經好有信心啦，去咗翻嚟真係一支棒。咁樣多謝阿平姐你嘅分享，我祝福你身體健康。And then 即係講，如果係可以嘅話咧，盡量幫人哋分享，因為咧最重要嘅目的就係講。分享出去俾個個人都一樣可以啱，教人可以俾個個人得到健康啦。